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玩動物生日會啊！之前咁多條片完咗個 Halloween，而家睇下有啲咩新嘢啦。因為拍攝時間已經到咗新嘅月份11月，又有新嘅唔同嘅嘢捉啦。咁11月究竟有啲咩活動呢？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好，監製都喺隔離啊！而家哇，見到西施維同大家講早晨，佢已經冇戴嗰個 Halloween 嗰個頭飾咯。講下季節轉變啦。哇！佢話發現咗蘑菇啊！送咗個新嘅 DIY 卡俾我哋。蘑菇花圈，即係佢而家講話11月份咧就有嗰個蘑菇啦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用咗太太同埋監製個 account 就已經執咗啲蘑菇，就有依兩種啦，暫時白色蘑菇同埋呢個啡色黃菇啊，即係金菇咁。咁我睇下佢正式個名叫咩啊？呢個就係圓形蘑菇同埋瘦小蘑菇啊。咁咧就喺啲樹底嗰度就可以執到。咦，又收到新嘅嘢喎！而家先睇先，好睇埋啲信先。S 級啊，繼續都係銀行有利息，有3000幾蚊利息。咁我而家仲着緊上一個活動 Halloween 嗰套衫，南瓜王。冇新歌。咁咧上次監製生日咧就有首歌嘅，就係生日快樂。我揾翻先啊，依度啊，好播翻生日快樂先。好，睇下頭先收到個堆係咩禮物啊？白色信息地氈，同埋活潑媽媽廚房地氈啊！咁樣遲啲先至俾大家睇。咦，今日 KK 狗又嚟咗。入去先，佢哋咧都已經變翻正常嘅衫啦。好啦，我登記翻先，睇下有冇一啲新嘅特色嘢買。我都係冇嘅，冇嗰個節日嗰個嘢。我依個唱片我有啦。好，出去兜一個圈先。咁之前啲蘑菇就喺啲樹底度執到啦，已經有銀紙樹喎，又執到錢啦，埋翻1萬蚊落去，變咗棵新嘅銀紙樹。放返喺個位度先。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多餘可以放下，有啲南瓜可以放低。自己用要收返呢啲南瓜先。咁呢啲就喺鏡頭後去做，我睇下兜一個圈睇下有冇蘑菇係未摘先。應該就摘晒㗎啦，因為我已經用咗監製同埋我太太個 account 行咗幾次睇，即係睇下點解仲要行咧？就睇下會唔會每開一個 account 入去嘅時候咧，就會重新俾多啲蘑菇。
咁而家就咁睇就應該唔會啦。好，睇嚟冇特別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我擺好個 pose 先。好，擺好 pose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之後又要清返啲 Halloween 嗰啲嘢。拜拜。